弟兄姊妹早晨，感謝神，我哋可以再一次去聆聽神嘅話語。我哋先喺神面前呢，好恭敬嘅禱告。天父，我哋帶住極其敬畏嘅心，每一次打開你嘅話，去到一位至聖嘅神嘅面前，你將你至聖嘅活道，你充沛嘅聖言嚟到運行喺我哋當中，叫我哋得着教訓，叫我哋得着力量。今日我哋活在一個非常之動盪不安嘅時代，我哋好需要神嘅話成為我哋靈魂嘅錨，以致我哋能夠靠住你嘅話，能夠繼續堅忍嘅活喺你嘅心意嘅當中。願主膏抹講嘅，亦都叫聽嘅一同嘅蒙福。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常言道咧，人無遠慮，就必有近憂啊！人生其實憂慮咧係人生嘅一部分啊。近日嘅世界局勢，中東嘅局勢，大家唔好睇小。今年過咗今年之後，呢個世界不再一樣。整個世界嘅局勢係朝向主翻嚟，確實係好近好近。我哋同時面對 AI 嘅世代，好多人開始感受到 AI 世代嘅威力。我哋有啲團友已經開始失業、待業、揾工，好唔容易。我哋又有啲弟兄姊妹自己啦、家人啦，都係面對一啲重病或者一啲長期嘅病。各位，我哋喺呢一個世代，憂慮好似如影隨形一樣。點樣能夠透過神嘅話去學識乜嘢叫做將一切嘅憂慮卸給神？我好想透過今日講解嘅呢段嘅經文，彼得前書5章5至10節，嚟到一同嘅學習點樣嚟到將一切，係一切大大小小，無論係健康上嘅問題，無論係政治嘅動盪、經濟嘅下滑、健康出現嘅問題，種種呢啲嘅憂慮，聖經話：孩子，所有呢啲憂慮可以卸俾我。但係點樣卸呢？早嗰輪呢，有個團友問我：信和哥啊，其實都好抽象喎，點樣卸啲憂慮呢？咁我翻去諗不如就詳細講一講啦嚇。咁呢個都係我自己一路學緊嘅功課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天生係一個好容易憂慮嘅人都係同大家一樣，好需要學呢一個嘅功課。憂慮唔單止影響我哋嘅身心靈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好多病其實係由咩引起嘅？好多病呢，無論心理嘅病啦、身體嘅病，好多係從壓力引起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識得點樣透過聖經去將我哋心情、將我哋裏邊好多積聚咗嘅壓力，能夠真真正正卸俾神，呢個對我哋心靈嘅健康、身體嘅健康係有莫大嘅益處。所以希望大家同我一樣今日好仔細嘅嚟到睇呢啲嘅經文。究竟呢啲經文點樣教我哋呢？神點樣嚟到將佢呢啲赦罪嘅恩典又有啦卸憂慮嘅恩典係點樣嘅呢？具體係點樣嘅呢？我哋一齊嚟到研讀
耶穌話：世上嘅思慮有時好似荊棘一樣，所以思慮唔單止影響我哋嘅身體，亦都影響我哋嘅靈性。因為世上嘅思慮會將嗰啲道種擠住，以致就算你聽好多道，都好似結唔到生命嘅果子。彼得前書5章5至6節，彼得前書5章5至6節，揾到請聽我哋。你們年幼的也要順服年長的，就是你們眾人也都以謙卑束腰，彼此順服。因為神阻擋驕傲嘅人，賜恩俾謙卑嘅人。所以你們要自卑，服在神大能嘅手下。到了時候，他必叫你們升高。當時彼得寫呢卷書嘅時候，正係面對尼祿王好大嘅逼迫。當時信徒要面對呢個大患難嘅時候，彼得喺總結嘅時候提醒當時嘅教會，主要係猶太背景嘅呢班嘅信徒，提醒佢哋：你哋年幼嘅要順服年長嘅。當政治動盪、當社會不安嘅時候，年長嘅同年輕嘅好多時就會意見點啊？意見好唔同啦。我哋香港人好明白啊，過往幾年嘅社會事件導致到教會分裂，因為年輕嘅意見同年長嘅意見好唔同，導致到家庭分裂，因為做父母嘅意見同年青一代嘅意見好唔同，甚至我知道有啲夫婦都分開，因為丈夫嘅意見同太太嘅意見好唔同。弟兄姊妹，你睇唔睇到背後全部係撒旦喺嗰度挑撥離間，要將人與人之間嘅矛盾嚟到擴大，嚟到分裂人、分裂教會。當時彼得面對呢個咁嚴峻嘅情況嘅時候，佢勸年幼嘅你要順服年長嘅，就係你哋眾人亦都要以謙卑束腰，即係話年長嘅唔好老氣橫秋，即係倚老賣老，都要去聽年青一代嘅聲音。所以唔係單向，而係彼此嘅順服。短短嘅2節嘅經文，5次提到謙卑、降卑、順服。弟兄姊妹，呢個就話俾我哋聽，神容讓一啲苦難、一啲難處嚟到，其中要我哋學嘅好重要嘅功課係乜嘢呢？就係呢幾樣。謙卑講咗2次，降卑講咗1次，順服講咗2次。簡單嚟講就係聽話，繼續順服。弟兄姊妹，苦難有一個好重要嘅功課。好多時當難處嚟到嘅時候，我哋會問神Why？ 然後又問 Why me？ 我哋會問神點解啊？同埋點解偏偏選中我？弟兄姊妹，我哋會懷疑神啊！喂，你有冇睇漏眼啊？我平日咁愛你，咁侍奉你，點解你容讓呢啲嘢臨到我嘅身上啊？申命記第8章第2節。將以色列民出咗埃及之後進唔到迦南，一個好重要嘅原因講咗出嚟。摩西喺嗰度話：你也要紀念耶和華你嘅神喺曠野引導你，
這40年是苦練你圈住苦練嚇，呢個和本咧譯得唔係太準確。所有主流嘅英文聖經都係譯做，包括 King James Version 都係譯做咩啊？Humble you， 唔係苦練你啊，唔係神見你哇咁他條，俾啲苦你受下先。另一段嘅經文講到神唔會苦待人㗎，唔係專登俾啲苦我哋受㗎。所以你最好將呢個改返，唔係苦練，係降卑你。呢個就係神差派好多或者容讓一啲嘅逆境、一啲苦難臨到我哋一個好主要嘅原因。第二就係試驗你，英文翻譯都係 test you。所以兩個目的，一個目的就係叫我哋降卑，第二個目的就係試驗我哋，俾我哋自己知道。神當然知道我哋有幾多斤兩啦，但係我哋自己唔知啊。藉着苦難，我哋先知道，原來我哋憑着自己係一個咁敗壞嘅人，憑着自己係一個咁悖逆嘅人，稍微冇水，稍微冇糧食，稍微冇肉吃，我哋就埋怨㗎啦。我哋係咪真真正正讓神成為我哋生命嘅主呢？所以當時呢60多萬嘅男丁，佢哋最後因為喺呢啲逆境嘅當中，顯露出佢哋嘅本性，就係佢哋根本就冇當神係佢嘅主人，反而調翻轉，好似當佢係神嘅主人，佢要天從人願，唔係人從天願。總之我要乜你俾乜，你就係神啦。佢當神黃大仙咁拜啊！神只係為滿足我嘅願望，唔係我跟從呢個神，係滿足神嘅願望。你60多萬嘅男丁，最後喺曠野全部嘅倒閉，只有2個能夠進入迦南美地。邊2個啊？迦勒同約書亞。因為佢哋專心跟從神，呢個專心英文係 wholehearted， 全心，冇私心，冇自己嘅意見，完全將人生嘅主權交俾呢一位嘅神。弟兄姊妹，原來當難處嚟到，第一樣請你寫低，第一樣要我哋知道，要我哋認識一件事，神係掌管萬有嘅神，神冇失控，神差派每一樣嘢臨到我哋嘅身上，有佢嘅美意，有佢嘅智慧，有佢嘅預定。喺以賽亞書40章22節，先知以賽亞預言將來被擄到巴比倫嗰班嘅子民會埋怨神啊！神啊，我嘅道路你唔察看，我嘅冤屈你好似睇唔到咁樣。神透過先知以賽亞首先嚟到預言，講到呢一位神，佢話神坐在地球大圈之上。原來聖經真係好科學㗎喎，係咪啊？大家知道哥倫布係咪？或者哥白尼因為當時咧認為地球係圓嘅，然後天主教咧就話：哇！你異端邪說地球係4方㗎嘛？佢點解知道地球係圓㗎？當佢見嗰啲帆船一路去到遠嘅時候，嗰支旗杆越嚟越短，越嚟越短，越嚟越短喎。佢用望遠鏡望到嘅時候，咦？唔通係圓嘅？其實聖經老早講咗啦，神坐在地球大圈之上，地上嘅居民好像蝗蟲，他鋪張穹蒼如幔子。
現代嘅科技先至發覺，原來個宇宙唔係固定嘅。原來嗰啲星，佢哋用哈勃望遠鏡去望，然後計嗰個時間，呢粒星嗰個座標，隔咗一段時間之後，佢離開咗啦。然後度嗰個距離計翻出嚟，然後整個宇宙係用光速或者甚至超過光速，向一個無窮無盡嘅黑暗喺度擴大。正式就係好似呢度嘅形容，神喺度鋪張穹蒼。有冇飲過茶？話有啲伙計咧好犀利嘅，一執咁接埋嗰個舊台布，然後攤開個台布，揸住一段一揈咁，哇！嗰個台布即刻就攤開晒成個台面嘅喎，要讚下呢啲啊，真係好熟手。神就係咁啊，鋪張穹蒼，佢由一點宇宙爆炸，然後鋪張穹蒼，到而家宇宙不斷喺一個無窮嘅空間繼續嘅膨脹。他使君王歸於虛無，使地上嘅審判官成為虛空。神掌管歷史，掌管宇宙萬物。神話所有嘅星宿，佢一清其名啊！人未為呢啲嘅星宿定名嘅時候，神做佢哋出嚟，每一粒星都有名。哇，數唔盡㗎喎！可見嘅星或者星系超過幾千億。哇！即係咩觀念啊？冇辦法想得明。但係呢位神掌控宇宙萬物，而且地上嘅君王嘅替換，喺但以理書2章21節嗰度話，他改變時候日期，廢王立王，將智慧賜予智慧人。咩意思啊？咩叫智慧人啊？乜嘢先至係智慧嘅開端啊？認識耶和華嘅人係智慧嘅開端，有嘅還要加給他。敬畏神嘅人，好似但以理同佢嘅3個朋友，神要繼續將智慧賜俾呢啲嘅智慧人，將知識賜予聰明人。神改變時候日期，廢王立王，地上所有君王嘅興替、朝代嘅更迭，全部掌握喺呢一位神嘅手裏邊，佢永遠都唔會失控。所以我哋一生嘅遭遇，如果唔係神安排，就係神許可㗎喇。為要叫我哋乜嘢？因為神向我哋嘅意念係賜平安嘅意念，永遠都係賜平安嘅意念。你唔好懷疑神嘅動機，神係一位良善嘅神。所有臨到我哋身上，佢係計過度過，甚至聖經話詩篇139篇嗰度話，我哋在世未度一日，我哋人生嘅劇本已經咩啊？寫咗喺佢嘅冊子上啊！你幾時信主？幾時遭遇啲乜嘢？返乜嘢團契？全部命定晒，按時候就發生。喺詩篇31篇15節，我終身嘅事在你手中，冇一樣嘢神係失控，冇一樣嘢話，哎呀，對唔住，我啱恰一恰添，乜你踩到個蕉皮啊？有冇呢事發生？
冇可能啊！因為聖經話，連一隻麻雀跌落地下要經過邊個許可啊？經過神許可。你信唔信呢樣嘢？係神自己講嘅喎，信係咪啊？然後神同我哋講啊，連你嘅頭髮我都編咗號，你今朝梳甩邊條佢都知。哇！點解神都理埋呢啲嘢？佢係神嚟噶。聖經咁講唔係呃我哋噶，佢每一句都係真理，真理就係 truth， 係真實嘅。所以既然神上至宇宙萬物，下至地上君王嘅更替，都貼身嘅，好似麻雀跌落地，好貼身嘅，好似我條頭髮梳甩咗，佢都知道。何況今日你同我所遭遇嘅境況，佢點會唔知啊？所以第一件喺呢度5至6節一個重心，你可以寫低，就係話俾當時要面對火煉嘅試煉呢一班嘅信徒，因為好多人要殉道，好多人家業被奪，係一個非常之嚴峻。今日我哋抵擋罪惡都冇好似當時呢一班信徒去到流血嘅地步，佢哋真係驚㗎。但係好多時我哋憂慮可能都係閒愁悶氣，係咪啊？俾人激一激，可能你係幾日瞓唔着啦。我哋就係咁脆弱嘅人。聖經教導我哋將憂慮卸給神。第一樣，認定神掌管一切。總之，所有嘅嘢臨到你嘅身上，你信服就得㗎啦。你信得過呢一位神，冇失控，冇走漏眼。所以喺上文，我冇時間講，大家可以翻去睇整個彼得前書頭嗰2、3章，教導乜嘢啊？所以如果神係主宰整個環境，主宰你嘅人生嘅時候，彼得特別提幾樣嘢。第一，你要順服人一切嘅制度，因為背後尼祿王嘅背後係呢一位神喺嗰度掌權。第二，你要順服你嘅主人，或者以現代嘅講法就係你嘅上司。我知有啲弟兄姊妹，哇，真係遇到有啲好難頂嘅上司。我都明白，我出嚟做嘢40幾年，點會唔明白？係咪啊？有時有啲上司好難頂㗎，唔係人咁品㗎，係咪啊？但係聖經話，原來你遇見乜嘢上司，都係神背後喺嗰度掌管。即使嗰個上司係一個乖僻嘅，即係有病嘅上司，可能情緒啊、性格啊係有缺陷嘅人，你為佢祈禱啦，為佢嘅得救祈禱啦，唔好恨佢，係愛呢一個人嘅靈魂，因為佢唔認識神，所以佢乖僻。仲有喺家庭嘅裏邊，妻子要順服丈夫，呢個係神擺喺家庭嘅次序。妻子要順服丈夫。我成日話啦，我有時同太太講笑，忍耐下我哋啦，因為我係人類1.0，你係人類2.0，你係新啲 model 咁係嘛？咁轉數快啲嘅係嘛？咁我哋係轉數慢啲嘅，咁要互相嘅補充，互相嘅嚟到扶持。妻子要順服丈夫，呢個係神喺家庭
嘅次序，唔係表示妻子次等啊。今日係咩節啊？啲婦女大聲啲啦，係咪啊？今日咩節啊？婦女節，我哋俾啲掌聲我在座當中嘅婦女。你知唔知啊？有時我去嗰啲大排檔呢，哇！我見嗰啲女士咧，我好尊敬佢哋啊！知唔知點解？可能佢背後孭住一兜仔嘅，哇！好盡忠職守，好勤力咁樣做嘢。你唔好睇小呢啲喺大排檔啊，喺鋪頭啊，冇唔顯眼嘅婦女。其實佢唔單止孭起半邊天啊，大半啊！而家呢個世代，因為男士都係弱啲嘅。第日有機會先講。300婦女節好值得慶祝，好多家庭係婦女撐起嘅。喺耶穌嘅時代，最堅忍跟從主到底嘅係男士啊，女士啊？女士啊嘛，咁所以我哋男士都係要耷低個頭啦。好，所以第一段話俾我哋聽咩事啊？神掌管一切，佢從來冇失控。呢個係我哋能夠將憂慮卸俾神嘅第一步。一定要認識神安排所有嘅環境、所有嘅遭遇、家庭嘅成員各方面都係神命定嘅，你信服就得啦。第二、第7節，你們要將一切嘅憂慮卸給神。卸給神呢，就係 cast all your cares， 係丟俾神啊。神話：孩子，你孭唔到啊，抌俾我啦，抌俾我啦，等我去接住啦。請你寫低。當彼得寫呢一句嘅時候，係引述詩篇55篇22節。你要把你嘅重擔卸給耶和華，他必撫養你，他永不叫義人動搖。弟兄姊妹，原來我哋能夠將重擔卸俾神，係因為佢係我哋嘅父親，又好似我哋嘅母親一樣，一路嚟到撫養我哋。原來我哋能夠將重擔卸俾神，係因為呢一種屬靈嘅關係。神係我哋嘅爸爸，所以有時祈禱咧可以嗲下佢話：阿爸，你明啦，咁樣點算啊？你唔幫我就冇人幫我噶啦，係咪啊？所以細路哥嘅眼神咧，對父母嚟講咧，Your wish is my command， 係嘛？即係你嘅願望就係我嘅命令，係嘛嚇？因為父母都係好痛錫佢嘅仔女嘅，所以耶穌教我哋祈禱嘅時候，第一句講乜嘢？第一句講咩啊？一齊講好唔好啊？我們在天上的父。弟兄姊妹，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教導。好多時我哋嘅眼目淨係睇地上面嘅事，人若望地，只見黑暗艱難。耶穌第一句要將我哋嘅眼目從地上嘅環境、人事物同埋嗰啲波濤洶湧嘅環境嘅裏邊仰望，你有一位天父，你嗰位父喺天上坐着為王，統管萬有，控制晒所有嘅嘢。佢係至高神，全能嘅神，全豐足嘅神。第一句就係教導我哋，將你嘅眼目轉向天，仰望天上嗰一位神。
唔單止係全能嘅神，昔在、今在、以後永在嘅全能者，佢亦都係你爸爸。所以我好中意咧，有啲弟兄姊妹稱神為阿爸父啊。耶穌都係咁祈禱。所以有時我哋祈禱可以向天父，可以向耶穌嚟到祈求一樣。阿爸嗰啲 BB 未出世啊，已經諗定啊，佢間房要點佈置，要買啲乜嘢。阿爸會唔會唔理嗰啲仔女嘅需要㗎？唔會㗎。我記得我帶我爸信耶穌，我話阿爸，如果我爭人錢，你會唔會唔理㗎？當咗底衫都幫你還啦，你係我個仔，係咪啊？我哋情願食雞尾嗰啲雞髀啊，嗰啲最正嗰啲肉就俾仔女食㗎啦，係咪啊？邊個父母唔係咁啊？唔會俾啲骨頭啲仔女食㗎嘛。所以詩篇103篇13節嗰度話：父親怎樣憐恤他嘅兒女，耶和華也怎樣憐恤敬畏佢嘅人。有條件有冇條件啊？係有條件啊！你敬畏神，你愛神，神嘅憐恤就臨到你。呢個係父親嘅憐恤。另外，以賽亞書49章15至到16節嗰度話：婦人焉能忘記他吃奶嘅嬰孩，不憐恤他所生嘅兒子？即或有忘記的，萬軍之神嗰度話：我卻不忘記你。看啊，我將你銘刻在我掌上。生個 BB 嗰啲婦女就好明白，係咪？即使個 BB 擺喺間房，佢稍為咁一聲咋。有時咧，我去探個女，去探啲孫啊，去BB 擺喺房，我都聽唔到啊。但係我女已經衝咗入房啦，個 BB 喺度喊啊！我一啲都聽唔到。媽咪嘅會聽到，幾細聲都聽到，係因為乜嘢啊？佢成個心擺咗喺邊度啊？喺 BB 身上。聖經呢度話：婦人焉能忘記？佢吃緊奶㗎，佢點會？媽咪點會忘記呢個 BB 㗎？點會唔憐恤呢個初生嘅兒子㗎？即使世上你真係揾到一個半個係會咁樣忘記，神話我啊，你聽清楚啊，我啊卻唔忘記你啊，我將你銘刻喺我嘅掌上啊！我記得咧，以前冇電話啊，得個 call 機嘅時候，嗰個 call 台話乜乜乜電話你要覆 call 咁手頭唔係成日有紙噶嘛，我哋就揸支筆將個電話寫喺邊度啊？寫喺手掌啊！有冇試過啊？試過嘅舉手哇！好多人都試過寫喺手上係乜嘢啊？唔會忘記。有冇諗過神將你同我個名寫喺佢手上？咩叫寫喺佢手上？佢食飯又望一望，佢瞓覺又望一望。當然神唔使食飯瞓覺啦，即係攞嚟做個比喻，即係話孩子啊，你唔好懷疑我啦，唔好以為我唔理你啦。我唔知呢個見證可唔可以講嚇？唔怕啦，講下。有一次我女女做手術喺個上顎嗰度，醫生話你哋唔探得，因為佢一見到你就喊，
一喊個傷口就會裂開。我哋唔聽醫生話，因為心掛掛，係都要去探。點樣探啊？個囡囡喺病房，我哋兩個匿埋喺個門口咁樣探。當時囡囡望住個窗，阿爸阿媽唔理我啦。點解唔嚟探我？個個 BB 都有人探。我當時爭啲流眼淚啊！我話女，我喺度啊！我喺度啊！呢個就係當我哋有時覺得喺苦難、喺孤單、喺無助，好似覺得神都遠離我哋嘅時候，其實神好想同我哋講：孩子，我喺度啊！我一直都喺度睇住啊！我同你同受苦難啊！你喊嘅時候，我陪你一齊喊啊！你經歷嘅苦楚，我同你一齊嘅經歷啊！所以以賽亞書63章第9節嗰度話：他們呢班以色列民背叛我，我要興起管教嘅形象，但係佢哋喺一切嘅苦難裏邊，我都同受苦難。並且喺我面前嘅使者，我差派呢啲使者去拯救佢哋。我以憐愛同埋慈愛嚟到救贖佢哋，從古時到而家都冇變，常常保抱佢哋，懷搋佢哋。佢哋唔係喺苦難裏邊啊，佢哋喺我手嗰度，我喺度搖緊啊！你從來都冇離開我嘅面，好似但以理嘅3個朋友沙得拉、米煞、亞伯尼歌。當尼布甲尼撒王，點解你3個唔拜我嘅金像啊？嗰3個弟兄，佢話：我哋絕唔會拜你嘅像。因為神必定與我哋同在，神必定救我脫離你哋嘅手。但係加多句，即或不然，即使神唔救，我仍要信他。呢一種堅信，即使環境唔改變，即使我犧牲性命，我絕對唔懷疑神對我嘅愛同埋保護。當尼布甲尼撒王我再俾多次機會你哋嚇，好，音樂響起，仲唔拜？於是人哋將佢哋丟落火湖，唔係火湖啊，火窯啊！尼布甲尼撒王如果唔信呢，就係落火湖嚇。丟落火窯，連抬沙得拉、米煞、亞伯尼歌嗰啲人都被加咗7倍嘅火嚟到燒死。但係嗰3個人竟然喺火裏邊遊行喎，唔係3個，係幾多個啊？4個，第4個係邊個啊？耶穌基督。弟兄姊妹，他們為我作見證，他們在一切苦難中，我要與他們同在。神唔會代薄嗰啲敬畏佢、相信佢、堅持佢嘅信仰到底嘅人。神唔會代薄嗰啲人嘅。聖經話，他們喺火爐嗰度遊行嘅時候，人子同呢3位嘅
壯士一齊受苦。弟兄姊妹，所以彼得提醒準備進入大患難嘅呢班弟兄姊妹，你哋要將重擔卸俾神啊！因為佢係顧念你嘅神啊，佢唔會唔理我哋噶。喺你為主嘅名嚟受苦嘅時候，你堅持信仰嘅時候，即使犧牲生命，彼得喺嗰度應許，神一定與你同在，一定顧念我哋。其實彼得想起，當佢準備跌倒之前，哇！彼得懶叻嘅喎，係咪啊？主啊，乜你要死咩？我就係同你死我都肯制㗎啊！哇！佢誇下海口係咪啊？咁耶穌話：阿彼得唔好咁得戚，雞未叫耳先啊！呢句我加㗎，唔好得戚啊！我解讀。雞未叫耳先，你要3次唔認我啊！你唔好誇口啊！但係耶穌跟住講咗一句咩啊？但你放心，我已經為你祈求。哇！喺彼得未曾跌倒之前，神知唔知啊？知。佢有冇預備啊？有。預備乜嘢啊？當彼得喺使女面前3次唔認主，甚至最後發咒起誓，我發誓，我唔識耶穌。就喺嗰個時候，個雞就喺度叫啦嚇。然後耶穌被人押解嘅途中，就喺嗰一個瞬間。耶穌調翻轉望彼得，耶穌呢一望厲害啦！呢一望唔係掘住彼得啊！我話你噶啦咁樣嚇，唔係啊！彼得振作啊，企住啊，唔好灰心啊！記住，我已經為你祈求啊！然後後來彼得都係灰心失望，去提比利亞海邊坐喺一嚿石嗰度啊！我都有去過現場啊，坐喺嚿石嗰度，6個門徒啊，大哥咁點啊？而家又未等到耶穌嚟，然後彼得話：我去打魚啦！6個就跟彼得去打魚啊！做叛徒啊！耶穌嗌你等佢啊嘛，做咩重操故業啫？哇！打咗成晚，打唔打到魚啊？魚毛都冇一隻，係咪啊？忽然間天蒙蒙光嘅時候，有一個人喺岸邊，細路哥，呢個小子就係細路哥啊！細路哥，你食咗早餐未啊？你哋食咗早餐未喎？嗰7個係咩啊？叛徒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嗰7個係離開主重操故業嘅喎。耶穌竟然話：孩子，食咗早餐未啊？詳情大家翻去睇。聖經話要將你嘅重擔卸給神，係一切嘅重擔，你唔好懷疑神嘅愛，唔好懷疑神嘅預知，唔好懷疑神預先為我哋預備好多嘅恩典。當耶利米坐喺個山上，見到耶路撒冷全城烽煙四起，嗰啲巴比倫人將嗰啲嘅孩子摔落嗰啲石嘅上面，佢個心好痛。我幾十年嚟勸你哋悔改，其實你哋唔可以避免呢一種嘅收場。喺耶利米哀歌最尾嘅時候，神啊，你點解叫我睇得到呢啲？
佢開始不滿啊，對神好不滿啊，甚至我喺你嘅裏邊，我都毫無指望。你睇翻第2章最尾嗰一節，出自先知嘅口啊！我喺神裏邊毫無指望啦。但係佢轉念，當我心想起這些，就係以下呢啲，我哋不至於消滅，係出於乜嘢？耶和華諸般嘅慈愛，因為每早晨都係新嘅，因為佢每早晨嘅憐憫都係新嘅，恩典都係新嘅，係必不斷絕。所以佢話神嘅慈愛，我哋永遠都唔好懷疑。大山可以挪開，小山可以遷移，我平安嘅約絕不遷移。神對我哋係一個守約嘅愛。然後跟住彼得有一個提醒，第8至9節，務要謹守警醒，因為你哋嘅仇敵魔鬼如同哮叫嘅獅子，遍地遊行，尋找可吞吃嘅人。你哋要用堅固嘅信心抵擋他，因為知道你哋喺世上嘅眾弟兄，亦都係經歷咁樣嘅苦難。弟兄姊妹，原來當苦難臨到嘅時候，我哋人性嘅反應，我哋會懷疑神，我哋會怨恨人，我哋會放縱自己。小心！我有一次喺弟兄小組咧，同弟兄相交嘅時候男性通常點樣釋放佢嘅壓力呢？知唔知啊？係用性、用色情嚟到釋放佢嘅壓力。所以當你面對困難、苦難嘅時候，特別係弟兄，小心你嘅眼目，唔好落喺試探，唔好放縱。神都唔理我啦，我做乜嘢仲要苦苦齋戒？係咪啊？我做乜要繼續緊守？我中意做乜就做乜噶啦。所以原來當困難持續、苦境持續嘅時候，係考驗我哋能唔能夠繼續嘅堅守神嘅道。然後彼得提醒我哋，注意唔係尼祿王喺度逼迫你哋，注意唔係你屋企嗰個不信嘅丈夫喺度逼迫你，注意唔係你公司裏邊嗰個乖僻嘅上司喺度糟質你，係背後一個靈界嘅爭戰。真正嘅敵人從來都唔係人，真正嘅敵人係背後搞風搞雨嗰個仇敵魔鬼。佢提醒我哋弟兄姊妹，唔好將個矛頭針對人，係小心背後喺度操弄呢一切嗰個靈界嘅力量。而呢個魔鬼當苦難嚟到嘅時候，佢就準備去點啊？吞吃神嘅兒女，將我哋嘅信心，將我哋嘅愛心，將我哋嘅堅忍，你要吞咗佢，叫我哋懷疑神，叫我哋怨恨人，叫我哋自暴自棄。詩篇66篇第18節。我若心裏注重罪孽，主必不聽。弟兄姊妹，喺苦難當中，好容易，當我哋去放任自己嘅時候，我哋同神之間就有阻隔，我哋嘅禱告亦都唔能夠達到神嘅面前。
以賽亞書59章1至2節，耶和華嘅膀臂並非縮短，不能拯救；耳朵並非發沉，不能聽見。但你哋嘅罪孽使你哋與神隔絕，你哋嘅罪惡使佢掩面不聽你們。弟兄姊妹，禱告一個好重要嘅秘訣，你嘅禱告點樣神先至垂聽？第一步，將你同神之間嗰嚿黑雲清理咗去，因為你點禱告，你嘅禱詞神根本掩面不聽。如果我哋嘅禱告係為自己嘅，如果我哋嘅禱告只係為報復嘅，如果我哋嘅禱告只係為個人嘅利益，你係妄求，神亦都唔會聽。但係你嘅禱告係為着神，係為着弟兄姊妹，係為着神嘅國度，呢啲嘅禱告切合神嘅心意，神一定聽。但係喺你禱告之前，先係清理你同神之間。最近有冇發脾氣得罪過人啊？有冇認罪啊？最近有冇睇過一啲唔應該睇嘅嘢啊？有冇認罪啊？先禱告認罪，求神塗抹你嘅過犯。如果唔係，你祈乜都冇用啊！有冇禱告修好你同人之間嘅關係啊？如果繼續唔修好，你點禱告都唔能夠達到神嘅面前。最後喺第5章10至12節，11節我 skip 咗佢嚇，時間關係。那賜諸般恩典嘅神，曾在基督裏召你哋得享佢永遠嘅榮耀。等你哋暫受苦難之後，請你圈住，所有嘅苦難都係至暫嘅。保羅話：即使呢一生全部受晒苦，相對於永恆嘅生命都係好暫時嘅。至暫至輕嘅苦楚，比起將來極重無比、永遠係永遠啊嘅榮耀，就不足介意。所以聖經呢度話：等你哋暫受苦難之後，要親自成全你哋、堅固你哋、賜力量俾你哋。呢個就係苦難嘅目的。當苦難之後，我哋經歷，哇！原來神看顧我哋嘅喎，哇！原來神掌管萬有嘅喎，啊！原來所有我遭遇嘅嘢，神一路喺度睇住，佢從來都冇丟低我哋唔理嘅喎。你嘅信心就會加強。你日後你要面對種種嘅困難嘅時候，亦都會更加容易，因為你嘅信心係咁樣嚟到堅強起嚟。聖經呢度話，彼得跟住話：我略略嘅寫咗呢封信勸你哋，又證明呢個恩係神嘅真恩，你哋務要喺呢個恩上站立得住。喺短短2節嘅經文，彼得講咗幾多次神嘅恩啊？4次，同埋強調呢個恩係真恩嚟㗎，而且你要喺呢個恩上面站立得住啊！彼得好明白，從前佢跟從耶穌，當佢未開竅嘅時候，佢靠自己嘅勇猛，靠自己嘅毅力，靠自己嘅堅持，靠唔靠到啊？最後係一敗塗地。然後最後佢開竅啦，原來跟從主係靠乜嘢啊？唔係靠自己嘅努力啊！我再講，唔係靠人嘅努力。係靠乜嘢？努力去支取神嘅恩，努力進入神嘅恩，努力靠神嘅恩。
哥林多後書8章9節，連保羅都係因為苦難先至學到呢樣嘢。佢話我哋從前喺亞西亞遭遇苦難，被壓太重，力不能勝，甚至連活命嘅指望都冇啦，自己心裏斷定係必死嘅。然後佢先明白，原來所有呢啲嘅壓力係叫我哋不靠自己，只靠叫死人復活嘅神。哥林多前書15章10節，保羅喺嗰度見證，佢話我今日成了何等樣人，係因為我嘅宗教虔誠，係因為我毅力比人多，因為我認識聖經比人多，全部都唔係。係乜嘢啊？我今日成了何等樣人，係蒙神的恩才成的，係神嘅恩啊！弟兄姊妹，所以我哋得救係靠神嘅恩，得勝係靠咩啊？靠自己啊？靠到？我哋本性係不服神嘅，與神為敵嘅，不服神也是不能服，就憑我哋自己冇可能啊！希伯來書13章第9節，你們不要被那諸般怪異嘅教訓勾引了去啊！所有教人靠自己嘅嗰啲係諸般怪異嘅教訓，因為人心靠恩得堅固才是好的。希伯來書總結嘅時候再一次提，唔係靠人嘅努力，亦都唔係靠飲食嘅條例。你哋喺啲飲食嘅條例嗰度專心，其實你走錯方向啦，走咗去人為嘅努力啊！係要靠神嘅恩啊！佢呢度講人心靠恩得堅固才是好的，清唔清楚啊？唔需要解啊，係咪啊？好清楚，得勝係靠神嘅恩典。所以喺頭嗰4章彼得，我哋去鳥瞰頭嗰4章嘅時候，彼得好具體講到呢個恩典係一個咩恩典，就係要持定第1章所講嘅信望同埋愛，將來有一個活嘅盼望。第二，喺第2章嗰度要學愛慕靈奶，學慕神嘅話，將自己浸喺神嘅話，好似一棵樹栽喺溪水嘅旁邊，愛慕神嘅話，活出神嘅道。第3，喺社會、喺家庭、喺職場，活出耶穌嘅榮耀同埋美德，即係一種謙和、順服、品行端正嘅品德。咁樣你就會經歷第4章。第4章我冇時間講，大家翻去睇，你就能夠照着神嘅能力去服侍。第2，你有基督嘅同在。第3，你有神榮耀嘅靈常住喺你哋嘅身上。你圈住翻去咧，喺你自己聖經嗰度 highlight 住，你就會係靠三一神嘅同在同埋加力。最後總結嘅時候，容讓我講一個喺網上聽到嘅見證。有一位喺銀行工作嘅弟兄，嗰個時代咧，銀行業好景，佢每年都升職加薪，扶搖直上。有一年佢生咗孩子，決定細屋換大屋，但係冇諗過，忽然之間有一日收到解僱信啊，要即報即解喎，即日離開公司執嘢走。佢好狼狽啊！佢離開公司好熟悉嘅大門，佢喺中環，成個人茫然啊，望望前路。佢行下行下行到中環一個教堂，佢就入咗嗰個教堂，做咗好長嘅祈禱。
佢問神：神啊，我做錯乜嘢呢？點解會咁嘅？佢內心有好大嘅害怕，聽日點算？點樣同屋企人交代啊？佢裏邊好憤怒，好不滿，佢將所有呢啲嘅衝擊向神傾訴。忽然之間，有一份好莫名嘅平安臨到佢，有一把聲音彷彿喺佢心裏邊響起。嗰把聲音話：孩子，你係我個仔啊，我點會唔理你啊？你係我嘅仔啊，我點會唔理你啊？哇！佢整個人平安晒。於是佢帶住呢份嘅平安，妻子知道呢件事之後，佢返咗屋企啦嚇。妻子好體諒同埋支持佢，佢哋一起去為前路去禱告。過咗一段頗長嘅時間，佢加入咗另一間上市公司，佢好努力嘅工作。點知後來呢間公司因為市況唔好呢，又遇着財困。佢需要代表公司咧，向好多債權人傾嗰啲債務重組。雖然喺傾嘅過程，佢壓力好大，但係佢向人見證話，係嗰次喺中環嗰間教會裏邊，神同佢講：孩子，你係我個仔，我點會唔理？呢句嘅説話繼續支持佢撐落去，最後公司完成晒所有債務嘅重組，見證神嘅恩真係夠用。最後總結，點樣將一切嘅憂慮卸俾神？第一，認定一切都有神嘅主宰，我哋只管服喺神大能嘅手裏邊，努力做好自己嘅本分。改變你能夠改嘅，如果改變唔到嘅，就交俾神。第二，認定神唔會忘記我哋嘅，佢一定會顧念我哋，好似佢嘅仔女一樣。第三，喺逆境嘅裏邊，要繼續緊守警醒，唔好怨天尤人，唔好自暴自棄，唔好俾魔鬼留地步。第四，繼續靠住讀經、祈禱、行道，緊緊嘅與主結連，好似枝子與葡萄樹結連一樣。喺所有嘅過程裏邊，你一定會經歷神為你加力，繼續賜俾你平安。我哋一齊祈禱啊！我唔知今日你面對乜嘢嘅困難，可能係經濟上、病患上、人際上。今日神同我哋講：孩子，我愛你㗎，卸俾我啦，掟俾我啦，你孭唔到㗎，靠住你孭唔到㗎，一天難處一天當就夠啦。我知㗎，我認識你㗎，你唔好自己孭，交俾我，因為你係我所愛嘅孩子。親愛主耶穌，我哋滿心嚟感謝你，面對呢個咁徹底、咁實在、咁信實嘅慈愛。正如大衛喺詩篇話，佢深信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愛隨住我。喺佢當前，佢要住在耶和華嘅殿中，直到永遠。我哋都需要，我活喺一個好唔容易嘅世代，前面只會有更艱難嘅日子。但係我哋有一位全能嘅天父，喺任何嘅境況與我哋同在，呢個成為我哋好大嘅安慰同埋安息。多謝你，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